我首先好多謝大家今日嚟參加呢一場 Creative Voice 啦。咁我係陳傑啦，我係呢一場 talk 嘅一場 sharing 嘅主持係啦。咁今日就有3組朋友一齊嚟分享呢個題目，家係咪等於屋企咁樣？呢個係點講呢？我覺得呢個可能係我暫時講過最難嘅一個 sharing 嘅一個題目咯。即係家呢一樣嘢，屋企呢樣嘢，因為好似好簡單。但係其實係超難咯。當你要去講嘅時候，裏邊可以有好多唔同層次嘅嘢，好個人嘅嘢，好關於地方、城市、歸屬感、人同人之間關係嘅嘢。咁所以拉開係有好多個網咁樣去講。所以我自己覺得係好易，但係亦都好難嘅，係啦。不過今日我覺得呢個配搭係好好嘅，因為大家都呢幾個 speaker 佢哋有自己創作上同屋企有關嘅一啲作品，咁都好精彩，我自己好中意嘅全部都。咁一陣間佢哋會再 in depth 少少去講嘅。咁我先簡單介紹下，其實3組朋友係佢哋係代表啲乜嘢背景啦咁樣。咁我隔離呢個就係 Anthony 啦。咁 Anthony 就係今年 Detour 大家見到出邊白色嗰個屋咧，摧毀屋嘅創作人就係佢啦。咁佢一陣間都會詳細講下少少呢間屋發生咩事嘅，點解倒轉咗咁樣係啦。咁另外時思啦，時思就係電影美術指導啦。咁一陣間佢會俾大家睇下一啲佢創作過砌過嘅一啲電影角色嘅屋企，係一定有你哋睇過嘅戲嘅，我相信係啦。咁另外有絲梳地圖嘅2位創作者啦，希文同埋莊璇啦。咁佢哋係Detour 嘅舊生會係啦，應該係2022年佢哋嘅作品叫做絲梳地圖 Moving Atlas 啦。咁都同好得意嘅呢個，一陣間佢哋都會講到，係同香港人搬屋好有關係嘅一個 project 嚟嘅，一個 research 加一個 artwork 咁樣咯。咁所以冇啊，其實介紹可以好多嘢介紹嘅，不過我覺得最好就係交俾佢哋用佢哋自己嘅作品去講佢哋做過啲乜嘢同家呢個 topic 有關。咁不如首先將個時間交俾 Anthony 先。Hello 大家好，食咗飯未？我係 Anthony Cole 啦，係啦，呢一個就係其實同出面嗰嚿，我諗大家入嚟嘅時候會經過嘅嗰個 artwork 或者 installation 係佢一開波concept 嗰個 drawing 啦咁樣。咁我唔知其實咧我唔記得咗解題一樣嘢係個個都問我點解叫 casa 唔叫 house 嘅。咁如果大家有睇 design 雜誌就係佢有個嘢叫 Casa Brutus， 就係日本一啲講可能係文化生活啊或者一啲設計藝術相關嘅雜誌。咁嗰陣時我就攞咗一個所謂玩呢件事就係我不如攞 Casa Brutus exactly 嗰個封面我改做 Casa Destruct 咁樣去做呢個 project， 佢有少少就好似 relate 翻日本嘅文化啦。咁但係其實呢一嚿嘢，我唔知大家已經睇過未啦。其實佢簡單嚟講係紀念緊今年年頭日本倫敦地震嘅，就係1月1號啦。真係喺新年嗰一日發生嘅事嚟嘅。咁就4點10分發生嘅。咁我呢件 work 其實點解會咁做？呢張係一張應該係朝日新聞佢哋影嘅一張相嚟嘅。咁就係倫敦地震1月1號嘅時候嗰個情況啦。咁你見到其實係有啲似可能嗰啲超人迪迦嗰啲電影咁樣，即係個模型已經東歪西倒。喺香港我哋自己係唔會見到呢啲嘢嘅。咁但係如果當你想像呢一張圖片係你去過嘅地方啦，係一個現實嘅時候，嗰件事係非常之，我覺得係恐怖或者係直情好有心理陰影咁樣㗎啦。咁所以嗰陣時當我睇到呢張相嘅時候，其實我之前喺呢度駐留去做另一件作品，就係叫做秘境啦。咁嗰陣時係為咗奧倫敦國際藝術祭，咁就係同瀨戶內海啦比較熟悉嘅，或者係若有妻有大地藝術祭，都係同一班人去策展，就係北川富朗嘅。咁嗰度留完2個月至3個月係一個藝術推廣處嘅 program 之後咧，咁就其實咧就翻咗嚟香港啦，做完嗰個 work 嘅時候，咁就見到呢一單新聞呢個地震，咁所以就
嗰陣時就好想做一啲嘢俾嗰一邊咁樣嘅。咁見到呢張相嘅時候咧，嗰陣時我其實一開始因為係年頭啊嘛 ，Detour 其實都係已經年尾㗎啦。嗰陣時一直諗住有冇機會可以做一件嘢係去紀念翻呢件事嘅，因為有時覺得好似你做藝術家又好，或者你做設計師啊，咁我背嘅係建築嚟嘅，咁但係建築係有少少遊走於呢兩者之間啦。咁但係就諗緊，其實你點樣可以做一啲嘢貢獻翻呢件事，而唔係好似人哋叫你畫一個廁所啦，咁你就去啦咁樣嗰種態度咁樣。咁所以我不嬲做作品都係好諗緊呢樣嘢，係我點樣可以帶翻一啲力量或者一啲影響力俾翻呢個城市或者呢個社會呢個社區咁樣啦。咁所以嗰陣時其中一樣嘢就係見到呢張相白色嗰間屋咧，好多人都有問啦，就係同出面嗰個有冇關係？其實冇關係嘅，亦都我唔係好想整到佢有一個直接聯繫嘅，因為好多時地震之後嘅設計啦，你盡量都會避開太過直接勾起翻人哋以前嘅回憶嘅。咁所以我個白色係完全唔係關呢樣嘢事。但我諗我哋陣間會講到其他點解會用呢一隻顏色啊，或者呢一個諗法啦。呢一張相咧，就如果大家用過 Midjourney 都會知啊。咁我近排好中意就係因為我好中意寫 statement 嘅，寫一段文字咁樣先去開始一個項目嘅。咁嗰段文字可能就係講緊我嘅立場、我嘅諗法，我想講嘅一啲現象，可能係社會現象、一個城市嘅現象，而我會想用啲咩方法去解決、帶出或者去講翻啦。咁我好中意做嘅係玩電腦嘅，即係唔係係玩死電腦嗰種諗法啦，就係我 send 一段字非常長，長到黐線嘅，跟住嗰個電腦係會撈差唔多，我諗撈成5分鐘、10分鐘，算係好耐嘅。佢就會諗呢個人寫咗啲乜嘢啊？我唔係好明我究竟要出啲咩圖俾佢，咁我就會揼我段字出嚟，跟住佢就會所以我俾翻一個原來佢想像中嘅嘢係乜嘢咁樣。咁嗰陣時我其實寫嘅就係話一個類似貨倫敦、日本倫敦啦，唔係倫敦啊，我重複一次，係日本嘅倫敦，係喺金澤嘅左上角嘅一個地方咧嘅一個類似紀念碑或者英文就係 monument 咁樣啦。咁嗰陣時佢就出咗呢張好簡單倒轉咗嘅屋，但係又漂浮咗喺度嘅。咁我覺得嗰樣嘢好震撼嘅嘢係頭先嗰張相啲屋係東歪西倒嘅，睇落係真係一個頹垣敗嘅狀態。但係去到呢一間屋嘅時候，佢好似係好靜、好直嘅、好垂直、好 symmetrical， 好似平時我哋去一啲神殿或者一啲宗教類型嘅建築咁樣，即係好似有啲嘢令到佢係啱啱好個屋頂一個 tip 咁樣頂住咗咁樣嘅狀態。咁跟住呢一張就係我嗰陣時想像嘅呢一間屋啦，佢就係倒轉咗嘅，好簡單嘅。我就幻想緊嘅嘢就係啲人嚟到 PMQ， 平時隔離好多商鋪、好多食肆咁樣啦，但係你嚟到無啦啦有一棟嘢全白嘅，唔知做乜。但係你行近睇嘅時候，你本身你平時行過一間屋，你可能就會覺得屋係有人係屬於佢嘅，有屋主嘅，有屋企嘅感覺嘅，有家嘅，有一種 sense of belonging，你係屬於嗰個地方，有一個依歸咁樣嘅。咁但係當如果我做一樣嘢好簡單，將佢180度調轉咗嘅時候，咁你會點樣諗咧？你可能會覺得，咁係咪一個意思係呢個再唔係屋企啦？呢個係好 hostile 嘅，係好攻擊性嘅一件事咧咁樣。大家有冇望即係由啲窿窿望過入去間屋？睇咗未啊？睇咗啊！大家係啦。咁我哋可以播一播段片啦，係啦。
咁頭先嗰段片大家會睇到，可能呢一間叫 Casa Destruct 為我今次2024 Detour 嘅作品嘅大概本身個概念嚟嘅。佢係我諗係我做完可能係8月左右9月之後就做呢段片㗎啦。咁但係即係最尾好可惜地就入唔到去啦。咁但係其實喺出面睇到大概感受到嗰件事就係用一間好簡單嘅屋。倒轉咗去紀念翻倫敦地震，入邊有好多細節嘅，可能係譬如入邊啲相啦，其實就係我喺上年日本倫敦嘅時候影嘅一啲地方嚟嘅。而有啲都幾可能需要知道嘅嘢，就係上年其實5月5號咧，倫敦都有一個地震。咁跟住去到上個月，即係11月尾，佢都有一次地震，3次地震。咁所以你想像到嗰件事係，你會以為個大嘅災難發生一次就會完㗎啦，我哋大家就會平安無事 happy ending 咁樣，但係唔係嘅，佢可以不停發生嘅。咁而我嗰度住嘅時候見到嘅人啦，或者真係認識，因為我留咗大概2至3個月啦，你認識嘅人或者你見到嘅人咧，其實佢哋即係我諗佢哋都憂傷，但係佢唔會帶住一種係夾硬地話，死啦！今次我大鑊㗎啦，我冇得翻身㗎啦咁樣樣。佢哋反而係真係會拖住佢好疲憊嘅身軀，真係翻去諗下點樣樣可以修復。咁但係好可惜就係1月1號嗰個地震，基本上係摧毀性嘅，佢所有嘢都冇得再復原㗎啦。咁連佢哋嗰邊嘅政府都覺得，呢邊都唔係旅遊區，唔係主要嘅旅遊區，點解我要嘥錢？即係點解要谷 KPI 啫咁樣？咁佢哋就由去自己自生自滅。而另一樣嘢就係株洲同倫敦，佢其實個 total 人口係300個人嘅。咁所以我駐留嗰2-3個月，其實係想揾人同我吹水都好困難嘅。咁所以就嗰度係點解會被遺忘或者被遺棄，都有啲咁嘅原因啦。咁跟住呢啲我好快跳過去，因為我哋都時間有啲緊迫啦。咁但係呢啲其實就係我嗰陣時喺奧倫敦藝術祭嘅時候做嘅作品嚟嘅。咁大家會開始見到少少，佢叫背景啦，分2 part。呢一個咧叫做候車室，就係一個類似將一啲唔同嘅景色、秘密嘅景色啦，我叫做自己去揾嘅景色，就將佢變成一啲人偶咁嘅狀態。咁當你喺影相呢個位置坐喺度嘅時候，就係平時啲阿公阿婆坐喺度。喺度睇報紙嘅時候啦，你就會對住呢啲人偶，就好似一個好尷尬，你坐喺地鐵站嘅時候，對面嗰人你唔識，但係同你喺度對望嗰種形態咁樣。咁但係就有少少係想挑起翻佢哋好奇，去探索周圍附近嘅一啲景物咁樣。另一件作品呢，可能大家如果有喺出面見到呢，就係嗰啲相嚟嘅。嗰啲相點解會今次又再用翻？就係嗰陣時其中一個諗法就係，如果我哋係一個外邊嘅人去一個新嘅地方，點樣可以好快咁樣融入嗰個地方呢？咁嗰陣時我就做咗一個係亂咁行，跟住8個方向亂咁行揾到嘅風景，就變成一啲你旅行入邊你會真係遇到，亦都係好屬於你嘅風景，而唔係睇住旅行書。即係譬如當我哋嚟香港旅行，我哋去嘅地方就係迪士尼、海洋公園、天壇大佛，你應該都想一巴煎落嗰人度㗎啦。咁所以就有冇一啲方法係真係一種旅行，屬於你嘅探索你自己內心或者你心靈上想揾到嘅地方咁樣樣。咁而好奇妙地啦，呢一啲地方去到1月1號嘅時候，我都幾肯定全部已經被摧毀或者完全唔同形態嘅。咁而當我哋影相嘅時候，原來有一個力量就係可以保存呢一啲本身係對嗰個地方重要同埋係啦重要嘅地方咁樣啦。咁都可以播埋嗰段片啦，係啦，第2段唔該。
我都係第一次睇片，我之前都係睇啲相嘅，即係佢哋啲 work 之前都係睇佢相。咁我覺得今次睇翻片又好似有另一啲感覺，同埋其實 Anthony 嘅要了解佢崔偉屋呢件 work 咧，其實係我覺得需要再研究翻佢之前嗰3、4組作品係會全面啲嘅，因為我自己感覺到係有啲嘢攞咗喺每一件 work 擺咗喺今次呢個屋裏邊咯，所以大家如果有時間可以上 studioanthonyco.com 呢個通常我哋會咁樣要入嘅 studioanthonyco.com 咁就可以了解翻佢之前喺唔同城市、唔同國家做過一啲佢形容為極地藝術嘅嘢，因為佢好中意揀一啲荒蕪係啦，山卡拉地方係應該用我哋個講法就係山卡拉地方，一啲可能以前曾經好熱鬧、好有好多人嘅活動嘅地方，到後尾冇咗，咁喺嗰度再建立一啲嘢，究竟係一件咩事咧？或者想我哋諗啲乜嘢咧？其實都好有趣嘅，我覺得大家可以俾少少時間自己再 Google 一下咁樣。好，咁不如將時間交俾時思啊。好啊，可能要飛一陣係嘛？使唔使㗎？轉緊，係啦。可唔可以去翻第一頁啊？係咁，我講下其實時思係一個電影嘅美術指導啦。咁佢好有趣，因為第一次同佢傾偈嘅時候咧，我記得佢講過就係佢要不停咁樣幫一啲虛構，因為電影啊嘛，或者劇集啊諸如此類啦，虛構嘅角色去砌一個屋企出嚟。但係嗰屋企咧係誠實嘅，因為你要好快俾觀眾知道呢個人係一個咩性格、咩背景，其實睇佢間屋都係一件事噶嘛。咁而你係觀眾，你唔能夠花好多時間去理解，你要可能一眼用3幕嘅時間就知道呢個人大概係點樣。咁所以砌佢個屋企嘅一啲陳設啊，各樣嘢都要好準成咯。咁所以佢有講過係其實將佢放大一個人嘅性格咁樣。咁呢個我好記住呢樣嘢，好深刻嘅。係好，大家都應該睇過裏邊其中一啲戲。係啦，應該有睇過下啩，唔知咧。咁其實今日想介紹下我其實個工作咧，係收咗個劇本之後咧，要處理劇本入邊嘅文字，因為咧每一個角色咧都有佢自己屋企啦。咁主角一定有嘅，咁所以我就係要睇下導演想佢係一個咩人，咁我就繼續去作文。因為有時劇本唔會寫到咁仔細，邊度要擺杯，佢啲杯係咩杯，咁導演係唔會滴去到咁樣嘅，咁所以我就要幫佢一齊作文啦。咁而家呢一套係7月返歸啦，咁雖然係一套鬼片，咁佢係一個屋邨入邊嚟嘅。咁其實呢個屋邨會係一個幾舊啊，或者係有幾污糟邋遢嘅地方呢？因為我呢就細個會喺牛頭角下村拆咗㗎啦，用3層嚟玩捉伊恩嘅。咁呢，咁我呢就叫咗好似5、6戶嘅小朋友一齊同我玩踢波啊、捉伊恩。咁呢一個景嘅藍本呢，就係牛頭角下村嘅顏色啦，加咁多戶人家嘅小朋友嘅痕跡啦，但係實際係一個工廠嚟㗎。係啦，咁其實實際喺個工廠裏邊搭出嚟嘅。呢一個係一個工廠，一層入邊唔係好大啦，咁我就要扮到好大，將3層去逼埋喺同一層去做。咁所以係即係都靠導演點拍啦，同埋可能我要好 tricky 咁樣去轉景啦、轉顏色咁樣嘅。咁因為入邊仲有一個叫做鬼魅嘅地方，上一層好鬼魅嘅地方啦。咁所以嗰啲顏色咧，我就會特別跳少少。咁點解要咁做咧？係因為有陣時鬼片嘅屋企未必係大家咁易想而家住緊嘅地方咯。咁我就要將佢再放大、再放大，去加少少藝術嘅感覺落去，去令到佢唔係好 normal 嘅。咁所以一個屋企。我係由有個人，我先至有依間屋。咁所以係調翻轉個諗法喎，即係大家而家嘅屋企係你係一個咩人，你間屋係點？
但係我做嘅屋企咧係我有一個咁樣嘅人，我估佢嘅興趣啦、佢嘅職業啦、佢以前做過啲乜啦、去過咩旅行啦，咁我就先至作文咁樣作翻入去。咁所以你見呢一個圖咧，佢譬如佢媽媽係做大戲嘅。佢啲相去過邊度啦？佢個衣櫃入邊擺咩衫咧？我都要幫佢諗喎，係啦。咁所以係我嘅思考係有少少調翻轉咯。咁因為我覺得其實一個空間咧係去shape 一個人出嚟嘅，即係你個空間係點？即係可能你屋企好亂嘅，跟住出到嚟，可能我又會真係見到啲人思考會比較混亂咁樣啦。有啲人好中意將屋企變得好 minimal 嘅話咧，其實嗰個人嗰啲衫啊，或者係佢嘅諗法、思考啊，都會係一樣。咁所以如果我用一個 shape， 即係一間屋點樣 shape 一個人去諗嘅話，咁我就會開始去大約咁樣去調翻轉，去令到個空間似翻佢。咁譬如呢個林良水嘅辦公室啦，我特登揀一個去 split 開咗兩邊嘅一間唐樓，咁去特登令到佢窮啲啊，或者係平民啲啊咁樣。而呢一個空間因為要行樓梯啦，太細啦，咁我就將佢啲傢俬變成一嚿一嚿一嚿，起碼我搬到樓梯先，咁我先話到俾人聽，即係啲人先會信啊入呢個空間。咁所以一個空間有時係會局限咗你擺啲咩傢俬。因為我有時見一啲island， 即係喺島入邊住嗰啲咧，佢哋搬啲傢俬入去咧，一用就10幾年，因為搬一次咧好大鑊嘅。咁但係我哋城市嘅人咧就可能好快咁樣就會轉啦，IKEA 砌啦，跟住即係好唔同嘅操作。咁所以我就會將呢一種諗法去融入翻我做嘅所有嘅景入邊咯。而呢一個辦公室我都要做一啲唔似佢嘅顏色，令到佢同呢個地方格格不入。咁呢一個就係我對一個人點樣去 fit 佢哋嘅一個少少嘅思考啦。最後係拍唔到嗰條線啦，拍唔到個地下嘅，因為個空間太細啦。係啊，咁呢個就係我影咗個 mon， 都係見得好笑啫，it's okay。係啦，咁有一啲就再奇怪啲嘅災難片啊，我未經歷過啦，香港嘅災難片。咁我就要估災難之後係點樣咯。大家可以即係我會做咗一啲 reference 先啦，由大家經歷緊嘅時空之後再去又係作文啦。我真係好中意作文，即係水浸嘅房啦，打風之後啦，所以個窗會有啲貼貼啦。咁你會見到個劇本寫啲咩？你個景係跟住喐㗎喎，而啲人喺入邊嘅生活，即係佢會打牌又好香港，打風梗係打牌㗎啦咁樣，跟住就會景同人一齊走，而景同劇本都一齊走。咁呢個係我覺得做美術最好玩嘅地方，係啦。咁仲要佢哋求生咧，我要改裝啲 sofa 咧，去收埋啲公仔麵啊，跟住收埋啲可樂啊罐頭咁樣啦。咁呢一啲就即係大家未做過啦，但係原來做咗下係幾好玩嘅，嚇。聽落係好好玩嘅一份工。好好玩嘅，跟住佢要逃走啊，又會作隻船俾佢啦，就要靠嗰個地方有啲咩，譬如水樽啊、爛木啊咁樣。所以係一環扣住一環咁樣去令到啲嘢會變咯。咁又另一個空間嘅轉換啦，就係譬如非分熟女啦。其實呢個係4個景嚟嘅，剪接咧係會將呢幾個景去黐埋一齊。咁而呢一個鋪排咧，就係由一個好細嘅地方之後咧，去咗佢屋企。咁而嗰個地方咧係由好污糟、好污糟變做超污糟，跟住去到佢屋企咧就係一個極有生活感或者用咗好多年嘅地方，去令到佢個生活更加壓迫咯。咁而呢一個一層層去剝入去，佢係一個咩人？佢呢一個主角係點樣去經歷佢嘅人生咧？咁就係要由一啲即係譬如呢個污糟邋遢景啦，一個深淵，跟住之後行入去啦，去到佢個廚房係啦 keep 住咁污糟嘅，跟住去到後巷之後先上佢屋企。而佢屋企呢一個同佢阿爸嗰個感覺好唔同，因為個餐廳係佢爸爸嘅，而佢屋企咧就經歷過佢阿媽啦，佢阿媽搬走啦，之後佢喺度住啦，會見到牆紙可能有3、4浸啊，有啲
污糟邋遢嘅茶餐廳嘅嘢唔係佢嘅，即係令到呢個地方令到佢好陌生，但係佢要喺度生活，係要俾一個唔舒服嘅感覺佢。咁所以呢一啲係即係類似我要 shake 翻嗰個演員佢喺一個咩地方生活，要話俾佢聽，其實係啊，你而家處嘅身處嘅都好污糟嘅。咁所以有時景同演員即係佢入去呢個新嘅屋企。係一個佢先 realize， 哦，原來呢個係我屋企，呢一個係我嘅性格，我入邊會有啲乜嘢。咁如果我用一個嗱喺度跳少少啊，一秒拳王大家都見過啦。我講少少我嘅 artwork 啦。咁如果我用 shape 呢一個字呢，我就將呢一個字拎咗出嚟，去令到大家去感受控制感咯。即係譬如一個屋企控制你係一個咩人。咁如果我去做一件 artwork， 令到我控制啲人去點樣喐動呢？咁佢哋會唔會有一個我嘅感受呢？即係我做咗個空間俾佢先喎。咁雖然呢一隻像謝雕啦，我帶咗佢出街嘅，其實係維園嚟嘅 ，sorry。咁呢一啲好畸形嘅龍啦，令到佢哋要踎低啊、瞓入去啊。之後佢聽嘅聲全部都係動物園嘅聲，令到佢哋感受到自己係動物，又會即係喺呢個空間佢哋會唔會真係扮一隻動物呢？係啦，呢個係我嘅少少研究或者係少少去觀察啲人係點樣睇空間呢一樣嘢咯。係啦，咁我就將一個 Right Gallery 變成一個有草臭味嘅動物園，跟住佢好 enjoy 喺入邊咁樣。咁呢一個展就2年前嘅喺大南街咁樣，係啦。咁去到之後係我呢啲相未出街嘅，大家可以有興趣問我拎翻。我係影動物咁樣影佢哋，咁收藏咗喺我自己屋企。係咯，咁所以加呢一樣嘢，我自己會覺得係一個 shape 咯，係 container 咁樣，係 that's why 有呢個作品。好，我覺得好有趣係，其實平時睇戲都冇，當然你會留意啲美術指導嘅嘢啦，但係我冇諗過係好 detail，即係咁 detail 嘅一件事。我成日以為係個角色咁樣，咁我哋去借一間屋類似再改少少，原來係可以係由冇嘢去砌一個人嘅屋企出嚟。咁呢個係我以後睇會再留心啲睇一啲嘅家居 related 嘅嘢，或者辦公室啊諸如此類。原來係有好多心機擺咗喺裏邊。好，咁我哋不如再之後交俾思疏地圖嘅2位朋友啊。喂，係大家好，我係莊璇啦，呢個我嘅拍檔希文啦。咁我哋係2022年嘅時候喺 Detour 做咗一件 work 叫做思疏地圖。咁思疏地圖3個 element 啦，其實 pretty much 就係我哋件 work 嘅一啲好 key 嘅 element。咁至於點解開始會做呢件 work 咧，其實係源自於當時嘅一啲社會嘅狀態。即係如果大家有印象咧，其實係有1-2年大家會面對好多身邊嘅朋友可能離開啦，可能有啲人會翻嚟啦，去唔同嘅國家啦，或者係自己都經歷緊一啲身邊嘅可能圈子嘅一啲改變啦。咁呢件事其實係好 personal 嘅。而點解我哋做思疏地圖嘅時候，即係我嗰陣咧，我自己搬緊屋嘅。我記得我係 Detour 嘅時候入緊場喺度搬緊好多嘢嘅時候，其實我自己屋企都喺度搬緊。咁個原因係嚟自於我覺得其實人生係一個旅程，好行嘅啫。呢件事人生係個旅程，但係如果你諗翻，真係好現實地講，你住過幾多個地方，你讀嘅學校喺邊一度，你喺個地圖上邊寫翻出嚟，其實你會發覺，喂，其實我都經歷咗唔少嘅嘢，而每一個你停留嘅地方，都係見證咗你當時嘅一啲抉擇，或者係一啲環境嘅影響，令到你不得不去一啲地方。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好 unique 嘅經驗嚟嘅，即係你搬嘅地方同其他人搬嘅地方應該唔同啦。咁但係或多或少你都會搬過屋。咁所以好想討論嗰種自己同埋一個 collective 嘅 experience。呢件 work 咧其實有啲似一個spatial 嘅一個 questionnaire。點解咁講呢？就係其實係要大家去參與咧，先至會完成呢件 work 嘅。我哋喺成間房入邊咧，其實 post 咗大概4-5個問題啦。第一個問題係
搬家係乜嘢，即係搬屋對你嚟講其實係有啲咩感覺、咩情緒。第二條問題係你開始去回憶你除咗依家你住嘅地方，其實你仲住過幾多個唔同嘅地方，有幾多個唔同嘅落腳點，你喺個地圖上邊去用一條線去翹翻出嚟。咁第三個問題就係你依家喺邊啦，當下喺邊啦。而最尾問嘅條問題係你覺得你自己安頓咗未？即係你 settle 咗未？每一次搬屋你都好想 settle 嘅，但其實你到最尾你都係發覺其實你未 settle， 你都有第二啲地方要去。咁喺呢件 work 嘅大家去參與之前呢，其實我同希文都做咗一啲 interview 嘅。咁就分別係喺一開頭入去嘅時候呢，你就會見到喺右邊嘅一啲紙箱入邊呢，就係啲 interview 嘅故事嘅上半部分，就好似同觀眾一齊去開始呢個旅程。而到大家條線翹完到最尾呢，你會見到依家呢一刻嗰個受訪者喺邊度，就好似大家一齊喺同一個地圖上邊去睇翻。其實我有啲人原來依家呢一刻住喺離島嘅，有啲可能住喺沙田嘅，原來住喺屯門嘅都好多人㗎喎。咁你會覺得原來當下係有好多人同你一齊。咁故事嘅上半部分，我哋收埋咗紙箱入邊啦。其實你好似 unpack 佢去睇，好似你 unpack 緊佢嘅行李咁樣去睇一啲佢點解要搬屋啦。咁呢度其實有啲 interesting 嘅 story，陣間希文可以再 share。咁但係我記得印象好深刻咧，我哋 interview 問咗一條問題嘅，大家都可以諗下，就係你搬屋嘅時候有啲咩你一定會帶走？每一次搬屋你都會掉嘢啊，大家都明白。咁但係有啲嘢如果你一路都帶住唔掉呢，其實係有啲意義嘅。我記得有個受訪者就係話佢會帶一條藍色嘅牛仔褲，係因為佢每去到一個新嘅地方呢，佢都會重新游過一次埲牆。咁嗰條牛仔褲就係每次佢搬屋都係攞著住嗰條褲去游嗰埲牆。咁所以呢啲咁樣嘅物件其實都係有啲即係回應翻啱先兩個artist 講嘅嘢咧，其實都係自我嘅一啲體驗嚟。我屋企係我嘅地方，我要帶住一啲嘢。咁所以當你人生唔同階段，你可能帶嘅會唔同。有啲嘢可能你帶咗，可能已經10年，去到第11年，你發覺你可以掉。即係可能我帶住自己啲中學嘅 notes 都帶咗10年咁樣。咁但係到最尾都係發覺，其實都可以掉。但係嗰個轉折就係、其實你嗰一刻可能你已經又轉咗，你變成一個有新嘅睇法，有啲新嘅體會。咁我哋揀咗點解有咁多唔同顏色嘅線呢？其實係同大家嘅年紀有關，因為我哋都想做少少對比啦，即係唔同年紀嘅人其實搬屋係一啲咩情感啊？佢哋住喺邊嘅地方會唔會有唔同啊？而你會見到嗰條線嘅粗幼呢，都係代表住有幾多個人嚟過 detour， 即係唔同年紀嘅人，邊啲人嚟 detour 比較多啦。你見到25至34歲就好多朋友嚟啦，35至44都有嘅。咁上面就少啲，但係都有一啲朋友會用佢嘅，即係代表佢自己年齡層嘅顏色，就去翹一啲唔同嘅原因啦。而呢度就係第一條問題嘅答案嚟嘅。咁你見到咧，大家去翹嘅嗰啲深色嘅字咧，其實係一啲你搬屋嘅原因。我自己咧，其實我同希文一齊去寫首詩嘅時候咧，其實係有啲正面，有啲負面。我自己覺得搬屋咧係好負面嘅，咁我就覺得應該好多人都會翹一啲可能係好焦慮啊、好不安啊、好煩厭啊。咁但係好驚喜就係原來好多人都覺得好雀躍啊。覺得件事係為咗一個更加好嘅生活，咁呢啲係你唔用一個距離去抽離去 review 翻自己，其實你好難去發覺，其實我自己好叻喎，即係我原來我係因為呢啲原因而搬走。咁呢個係一個第一條問題，就俾大家去 reflect 啦。然後去到大家去翹翻自己住過嘅地方呢，我哋就將香港18區嘅地圖就打散咗，咁大家就要自己揾翻自己去翹翻。咁係啊，即係所以有啲屋企就大人細路一齊玩咁樣，就見到都有啲幾感動嘅畫面咁樣，係啦。咁到最尾就係一個依家嘅落腳點啦。其實你同邊個人一齊住啦？我記得嗰陣時候同curator 都有個好特別嘅討論嘅，即係大家搬咗咁多次屋，點解搬嚟搬去最尾都係同屋企人一齊嘅咁？但係原來係依家有自己屋企咯，即係成立咗新嘅屋企咯。離開咗自己原生家庭之後，有個自己嘅屋企，咁所以兜兜轉轉都係同屋企人一齊，不過係一個新嘅屋企。咁而大家到最尾去到安頓尾嘅時候呢，就係會見到條線喺香港嘅地圖穿出嚟。依家大家喺邊？如果覺得自己
其實個 journey 未完咧，就留一條尾。如果你覺得自己安頓咗咧，就剪咗佢，咁就好似收咗個結。咁但係大家其實都知道自己其實未安頓咧，係有個嚟緊嘅旅程，其實係將會展開。咁呢個係一個大概嘅成個流程啦。翻去先。咁或者我同大家好，我係希文。咁我本身係一個自由工作者啦，咁係做文字嘅，咁所以我就叫自己做自由文字工作者咁樣，好似自由係自己俾自己咁樣啦。咁所以呢，我哋因為呢，我本身係一個文字人啦，咁我就喺呢個思索地圖嘅 project 入邊呢，其實我有少少 free ride 咗莊船嘅，咁莊船就做好多 design 嘅嘢啦。咁然之後呢，我就寫咗20個故事咁樣，咁嗰20個故事呢，其實我今朝睇翻嘅時候都覺得好感動，咁我想同大家分享1、2個故事。咁點解我哋會講屋企呢？或者家呢？咁樣？咁其實搬屋呢係講緊你空間嘅移動啦，即係我覺得屋企呢係個空間，家係關於人同情感嘅咁樣。咁我會咁樣 define 屋企同家啦。咁我訪問咗一啲故事呢，其中有2個係好深刻啦。有一個呢，佢係23歲嘅女仔，當時咁佢搬咗可能20次屋。咁佢跨越咗香港啦、柏林啦、英國啦等等嘅地方。咁佢爸爸咧就係一個福建人嚟嘅。咁佢就係 so call， 佢話佢爸爸係財大氣粗，咁唔 generalize 所有人嘅咁樣。咁就媽媽咧反而就係一個受西方教育啊，或者一直以嚟喺西方國家長大或者居住嘅人咁樣。咁佢就話咧，佢係以前爸爸媽媽離婚啦，咁佢離異啦，然之後跟咗好多唔同嘅屋企人住過唔同嘅地方啦。咁佢係朝頭早食早餐咧，本來係食西方早餐啦，salami 啦、沙樂美腸啦，或者係三文治啦、牛奶啦、果汁啦。搬到去同爸爸住嘅時候係食鹹魚腐竹啊，或者係腐乳啊、鹹菜啊，或者係欖菜咁樣。咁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文化衝擊。咁但係佢係搬咗10幾次屋啦。咁或者又有我而家 screen 上面 show 嘅呢個受訪者咧，佢叫盧夢啦。咁盧夢咧，佢就搬過好多次，都幾多次屋咁樣。咁由同佢原生家庭住，去到同佢而家同佢partner，即係男朋友住咁樣。咁我覺得佢最吸引人嘅地方就係佢住嗰個地方就叫蘇雅道。咁其實佢就成日都問佢咧，佢好 humble 嘅，佢就唔會話自己搬嗰啲屋有咩做嗰啲咩咁巴閉啊咁樣。咁但係其實佢每一日都穿梭蘇雅勝利自由道，咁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 insight 同埋又好有詩意咁樣咯。即係佢其實一直以嚟話自己冇嘅自由，或者佢根本就冇諗嘅嘢，但係其實佢每一日都穿梭緊，同埋每一日都經過勝利同自由。咁所以我覺得係一件好 powerful 嘅事咁樣。咁另外呢，仲有一啲故事呢，可能係有一個受訪者咧，佢曾經住過1次醫院咁樣啦。咁佢就以前有一個重病嘅過程，咁所以佢就搬咗可能大話20幾30次屋。咁佢永遠都覺得冇一個心安嘅地方或者落腳嘅地方咁樣。咁但係就見到佢不斷喺北區幾個地方就不斷來回。然之後佢就問我：你覺得醫院係咪我屋企啊？咁樣。咁所以對我嚟講咧，原來屋企係好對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 definition 咁樣咯。咁或者一陣咧，我都會再分享多少少關於我對屋企嘅展望同埋未來嘅諗法，或者過去嘅諗法咁樣。呢個其實思索地圖咧2年前喺 Detour 嘅一個 work 啦。咁我當時都有睇嘅。咁我自己個感覺係好浪漫嘅一件作品啦，同埋，因為好多人再喺後邊再加嘢，最後拉咗一個好似好靚嘅一幅圖出嚟。咁同埋唔知因為我自己係好極少搬屋嘅人嚟嘅，所以睇到原來有啲人佢咁年紀咁細已經搬咗好多次屋，我係好驚訝嘅，因為我估唔到係哇咁係咯，好癲咯，即係完全冇一個 settle 嘅心情。我咁細個已經不斷咁搬屋，同埋我覺得嗰啲被訪者答案好浪漫嘅牛仔褲嗰啲咧。頭先因為如果問你要搬屋最需要帶嘅，我會諗咁係錢咯，帶錢咯，因為最需要用嘅係錢，即係有啲好實際嘅嘢同埋係啦，即係嗰啲啦。咁所以我覺得原來好浪漫嘅呢件事喺某啲人嘅心裏邊，唔係一啲好煩，我要揾好多師傅俾好多錢去搬嘢，即係諗
你可以諗到啲好實際嘅，或者諗啲好浪漫嘅嘢，即係原來係有件咁樣嘅事咯。咁我覺得好得意係因為屍首地圖呢個 work 係講搬屋嘅。咁當我哋要去做呢一場dialogue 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有諗，我哋係咪講搬屋咧？因為好似好順理成章嘛，屋企嘛，咁一改變就可能係搬咯，同埋呢幾年都係一個咁嘅狀態啦。你身邊一定會有屋企人朋友，佢已經搬走咗去另一個城市住咁樣。咁我哋有諗過係咪需要講搬家呢樣嘢？咁但係其實一路再傾，一路再諗咧，我覺得未必係咁實際咯，可能係一種喐咯。我覺得係一個移動嘅嘢嚟嘅。咁搬屋係一個其中一樣嘢啦。咁再推前少少就係我初頭知道要做呢一個 event 嘅時候，我係好想揾一個不停搬屋嘅人，因為我覺得佢一定背後有好多故仔，好得意咁樣啦。咁到最後 OK 啦，即係組合咗呢一啲 speakers， 但係後尾就發現詩詩原來係一個經常搬屋嘅人。即係初頭揾佢就因為佢係幫人哋砌一間屋，但係點知原來最想揾嗰人就喺身邊出現咗，佢就係一個經常搬屋嘅人。咁而家訪問下詩詩，你究竟人生搬過幾多次屋？我唔知幾多次，但係我下個禮拜又搬啦。係 at the moment 都搬緊屋咁樣。因為今日見到佢話，我又搬屋啦咁。我唔知又搬咗幾多次啦，但係我有一個慣性嘅做法係每搬一次屋咧，起碼有10幾箱嘢係唔會拆住 ，at least 半年。我睇下我中唔中意嗰度先嘅。係。咁而今次搬屋咧，點解我要搬咧？係因為我啲 friend 同我講話，佢煮飯俾我食，叫我搬近啲佢，就係嗰個咯。佢煮飯俾我食咯，好 real time 呢件事。跟住，所以我就佢哋搬過嚟啦，係啊。呢個係搬屋嘅理由嚟嘅，為咗要食。不過可能真係，我想講呢個真係好多人搬屋嘅理由，可能係搬近阿媽，係即係可以翻屋企食飯。即係呢個我都聽過好多有人可能結婚買一個樓係要近翻一個會煮飯俾佢食嘅人嘅屋企人啦，咁而去決定去住邊度嘅，咁 that's why 搬咗去咁樣，咁所以係有啲咁嘅好合理啊嘛。係啊，因為本身其實我即係籠統啲嚟講，其實我係24歲開始離家出走嘅，即係應該講到而家都係離家出走緊，因為我24歲同我媽講，我唔想喺度住啦，跟住就到而家呢一刻可能10幾年咁樣就不停去揾一個自己想留低嘅地方，係啦，咁所以有陣時我就係揾緊一個 attachment 去令到我好想去留咯，係咯。但係未揾到係咪？未有嘅。住勻幾多區啊？而家？都唔係好多嘅，搬屋 KOL 係咪？係。大家搬屋可以試下。可以幫人搬屋嘅。我覺得咧搬屋咧，因為我自己都喺度即係諗翻起即係幾位 artist 其實對於屋企嘅嗰個延伸個意義其實係有啲相似，但係又好唔同。即係究竟搬屋係咪即係或者屋企係咪等於屋企人？係真係人啦。咁係一啲咁可以係一啲我嘅 chosen family 啦，即係我同我嘅partner、我嘅朋友，可能比起我嘅原生家庭係更加 close 嘅。咁可能會煮飯俾我食嘅。咁呢個可以係一個 definition， 可以係佢擁有嘅嘢。但係擁有嘅嘢咧係一個即係 disaster 嘅一個場景咧，又好不堪一擊喎！即係其實隨時啲嘢，你以為你買咗笪地，你起咗間屋就會係你嘅安樂窩，但係其實又唔係必然咯。咁至於我哋可能我哋見 work 講多啲係 change 啦，講人嘅階段，講一啲個體同埋 collective 嘅嘢。其實係我越諗咧，我真係覺得越圓啊！即係呢件事係不斷喺度改變緊，亦都。你都唔夠膽 promise 你自己係一成不變嘅，即係其實你到最尾你自己都係會變。呢個係其中一個我覺得對於屋企嚟講，其實係好似好 contradicting。即係我買呢啲即係華人就係話買磚頭咁樣，就好似係保值啊嘛咁樣。咁但係其實好多意義上嘅嘢係會改變咯，係一個 personal 嘅睇法咯。我好想講嘅係其實我哋一路講嘅嘢好容易會大家聽一路聽，可能會覺得因為不斷搬屋、不斷改變居住環境，所以感覺係好唔實在、好唔安定，或者一路都未知邊個係自己屋企，因為不斷咁喐緊啊嘛，即係喺個咁細嘅香港裏邊都好多區不停咁移動。不過我又想講，可能就算你冇搬屋，
你可能一路住喺同一個地方，咁係咪代表你就絕對安定呢？即係你個心係咪就當咗嗰度係屋企咧？可能都未必。有啲人可能好痛苦地喺同一個家入邊不斷咁過去每一日，而佢唔覺得嗰度係佢 attach 咗落去嘅地方。咁所以好多層次，好多 case， 好多個案，要視乎你個人同個空間嗰個感情係點樣，嗰個關係係點樣咯。係啊，好似 Anthony 都係不斷移動喎。我個移動係大範圍少少嘅。係。我想問可唔可以去翻我個 PDF 最尾嗰頁啊？有張好你咁突然？唔，因為有張好嘅相，非常我知道你想係嗰張相。咁跟住唔係，因為我咧屋企人其實係我出世喺澳洲嘅，喺悉尼嘅。跟住嗰陣時係講緊我又要暴露年紀啦，我都30幾年前啦，我當係。咁跟住咧嗰陣時咧。其實就唔好意思，可唔可以可能要後台嘅朋友幫我哋轉翻咁跟住咧嗰陣時就佢哋即係好多人喺90年代嗰個位移民㗎嘛，因為一啲原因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哋本身去咗澳洲，我諗係3至6年，應該未去到6至7年嘅嗰陣時。如果你要攞居留權，應該短啲嘅比而家。咁跟住佢哋就攞完就諗住 settle down 喺澳洲嗰邊嘅，但係最尾就一嚟覺得好似香港呢邊係 OK 嘅，咁就翻嚟。咁但係去到前幾年又再走多次咁樣嘅。咁所以咧係呢個再下一張。咁所以係唔該。咁所以呢張其實咧中間嗰個係我嚟，我知已經唔似樣㗎啦。咁但係白色嗰個係咪？唔係藍色嗰個，藍色嗰個好似明星指住前面嗰個就係我嚟嘅。咁但係其實咧我暑假翻咗去屋企嗰度去揾翻呢個屋企啦，但係已經係同一間屋，但係已經變咗另一個人嘅。咁所以有啲位可能有啲似啱啱佢哋即係陳傑佢哋講嘅嘢，就係話家同屋好似呢一個 Creative Voice 嗰個開題就係個家其實係一個感覺，就係關於 attachment、關於依附、關於有冇歸屬感呢件事嘅。而屋嗰件事其實係一個殼嚟嘅，勁似一個我比喻啦，好似寄居蟹嗰個貝殼咁樣樣，佢可以係貝殼嚟嘅。如果係一個自然環境，佢可能去到被人類污染咗之後，佢可以攞個鋁罐嚟做個殼都得嘅。嗰個殼係乜嘢已經唔再重要，同人一樣。你人其實你唔需要嗰個殼都得嘅，你可以係不停遊牧咁樣樣周圍走去其他地方嘅一個家都得嘅。但係最緊要係你嗰啲屋企人或者係你覺得重要嘅物件、人物，證明到你嘅回憶或者你歷史。好似基本上我見大部分人最尾個定義就係呢樣嘢，所以佢聽落其實係等於係一個廢話，就冇乜答案嘅。但係佢基本上嘅就係你珍重嘅嘢同你一齊，咁就好重要。咁所以頭先可能你已經見到啦，呢個係我阿爸阿媽啦，我帶咗佢去睇我件 work。但係當我諗翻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好彩。嗰件事係喺上年地震、今年年頭地震之間嘅。如果我 snap 歪咗嘅話，其實我今日都唔會喺呢度同大家講嘅咁樣。咁但係嗰度都有人嘅，嗰度都有人真係受到地震嘅影響嘅。咁所以都同頭先幾位講者講嘅有啲關係，就係其實嗰個災難隨時會出現嘅。咁所以你個家都隨時會被摧毀嘅。咁我哋點樣可以繼續呢一個家，其實就係你要珍惜而家你有嘅嘢咁樣咯。同埋有時災難都好多層面係咪？係啦，即係實體嘅災難、見唔到嘅災難都可以係災難。咁所以我哋好容易會講間屋係唔緊要嘅，因為我去到邊度，我去嗰度再建立自己一個屋企啦，係咪咁樣呢？我唔知，因為呢個題目係好似我開頭講，其實真係好複雜、好百感交集。特別係呢幾年，對好多香港人嚟講都係啦。佢哋一路揾緊自己屋企喺邊度啊，或者去到另一個地方嘗試將嗰度當係自己屋企啊，或者留低嘅人繼續喺呢度做佢哋嘅嘢啊。咁但係呢度仲係咪佢哋屋企呢？即係好多呢啲好複雜嘅思考。咁我諗大家坐喺度都一定諗緊呢個問題嘅，係啦。所以雖然我哋個大個題目係家等於屋企咁樣啦，但係我一路都覺得係
冇答案嘅。我亦都唔打算喺度有個結論係咪咧？係咪等於或者等於中間查翻去咧？咁我覺得係一世嘅一生人嘅一個問號嚟嘅，同埋會喺唔同階段可能都會唔同咯，即係會轉嘅呢一個答案係咯。咁係咯，大家可以再。因為我係認同 Anthony 講嗰個，其實我哋唔應該用一個container 去令到即係大家認為嗰個已經係家。咁因為其實家如果係可以係尋找嘅話，咁點解唔去嘗試自己適合啲乜嘢呢？或者即係你本身個屋企你得到某一部分嘅滿足感，或者係我覺得呢一個好 warm。咁其實你又會唔會揾到另外一個屬於自己嘅屋企呢？咁所以我覺得係真係可以好 open question，係睇下你點樣去尋找嗰樣嘢咯，係咯。我好都好聽到，因為聽到頭先你哋嘅分享咧，即係無論係你哋介紹自己件 work 定係點樣啦，其實令我諗起幾樣嘢嘅，我想回應咗先。咁就可能 Anthony 咧，我覺得你其實摧毀屋呢個 scene 或者你頭先個 video 咧，你令我諗起有套電影《無痛失戀》，即係 Eternal Sunshine of the Spotless Mind。而家電影院都有上映咁樣啦，重新播。咁其實咧，佢就係有一幕咧，就係一個美國嘅地方叫 Montauk，應該係咁，佢就會話 Meet me in Montauk 咁樣。咁其實係一間好似你摧毀屋嗰個 scene 咁樣嘅。咁佢就係男女主角喺嗰度喺夢境中或者係一個超時空入邊相遇，然之後佢哋就清除咗記憶，就決定走翻埋一齊咁樣嘅。咁所以咧，令我諗起呢件事咧，係因為我覺得好似原來即使間屋冇咗都好啦，留得低嘅係記憶咯，即係留得低嘅係你一啲 remainings 嘅嘢咁樣。咁同埋咧，頭先想聽到薛絲你分享咧，就你搬過好多次屋啦。咁但係我自己搬屋經驗就冇咁多嘅。跟住咧，你有形容一個人嘅屋企咧點樣反映到一個人嘅性格，咁我都有去即刻諗到自己，就係我屋企超級亂啦，超級亂咁樣。咁所以咧，今日即係但係咧，我個人咧又會用一種凌亂嘅方式去思考，我先揾到我嘅邏輯咁樣。咁所以我都覺得原來屋企真係有反映到你自己個人嘅個性咁樣。咁我主要係想回應咧，因為我哋頭先講到屋企或者家啦。咁我頭先都講過，就係我覺得家咧係個載體，唔係屋企係個載體，佢係一個 spatial 嘅空間，即係佢可以係屯門，可以係鰂魚涌，但係家咧就係一啲 attachment 或者有情感相關嘅嘢咁樣。咁我自己本身生於一個好幸福嘅家庭啦，我父母係天跌落嚟嘅父母啦咁樣。咁所以咧，我係好幸福一直喺原生家庭度長大，咁而係唔捨得搬走嘅人嚟嘅咁樣。咁所以我自己就好少搬過屋啦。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原來我亦都係一個適應能力好強嘅人。然之後我就覺得原來人先係我屋企咯，或者一啲地方佢唔一定係我屋企先係我屋企咁樣。咁就例如咧話，我咧往往喺巴士係感覺到好 comfortable 嘅，即係因為我爸爸係揸巴士嘅，咁我3歲開始搭佢嘅巴士咧，我就開始覺得巴士就係我搖籃，或者巴士有一種返咗屋企嘅感覺咁樣。咁或者我去同我男朋友去旅行啦，去旅行第一晚咧，我就會叫酒店做屋企㗎啦咁樣。咁所以我不如返屋企咯，咁買啲嘢返屋企食咁樣。但係其實我先意識到嗰度唔係我屋企咯。咁所以變相我就意識從呢個思量當中咧，我就意識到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咁我仲想講一樣嘢咧，就係我覺得屋企咧係一個 attachment 啦，同時都係一個 projection 嚟嘅，即係一種影射嚟嘅，或者投影嚟嘅。原因係因為大家我相信有戀愛經驗入邊都一定有同伴侶去 IKEA 嘅經驗咁樣，就係唔知點解一定要去 IKEA 咯，就係坐下人哋張床啊，跟住坐下人哋啲凳啊。唔係坐咁簡單嘅喎，應該。係啊，跟住咧就去感受或者去想像你未來同另一半啦，或者你身邊好重要嘅人嘅屋企會係點咁樣。鬧交嘅場景啊嘛。冇錯冇錯巴冇錯。煎過嚟。同埋通常會睇到啲即係好害羞嘅畫面咁樣啦，喺 IKEA 咁樣啦，所以我覺得係一種想像或者投射嚟嘅。咁而我覺得有一個諺語咧，我覺得好好，就係喺外國咧，以前我喺蘇格蘭讀書啦，咁去到朋友屋企咧，佢就會話
Clementine meet yourself home 咁樣，跟住我就覺得好感動咯，即係佢原來叫你舒服啲、自在啲，就係叫你 meet yourself home 咁樣。咁我仲有一個最後嘅回應呢，就係我覺得，因為我哋今日 Creative Voice 係講屋企同你自己嘅創作咁樣啦。咁我本身寫嘢啦，咁我就嘗試學習緊寫小説又好、散文又好咁樣。咁我都嘗試去寫一啲同屋企有關嘅題材，即係無論係我爺爺嫲嫲係文革時期嚟香港㗎啦，咁樣咁嚟到香港之後，佢帶動住佢流動嘅歷史嚟到香港，然之後家庭歷史加上香港嘅歷史，咁我就開始寫家庭為主或者圍繞家庭嘅小説或者係創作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家呢樣嘢係俾咗我好大嘅創作嘅力量咁樣啦。咁最後有一個感受想同大家分享，就係我有一日忽然間喺耳機咁樣聽住一個香港嘅樂隊叫粉紅 A 嘅歌，行緊喺彌敦道，然之後我就好感動要喊啦，因為我覺得我好感動自己踏足緊喺香港，而我雙腳係掂住彌敦道同軒尼詩道咯。咁我覺得呢樣嘢係無可取替，即係我先意識到乜嘢係我最重要嘅嘢。我唔能夠稱之為根咯，但係我覺得係我好慶幸我隻腳掂緊呢個石屎咁樣。咁所以大致上呢個係我對香港真係原生家庭嘅家啦，同埋我想像嘅家嘅一啲感受，即係過去、現在、未來咁樣。我見到。冇時間唔係好多，我唔知會唔會有 Q&A。會嘅。通常大家都，尤其是呢個咁害羞嘅題目，我估大家唔會有問題。但係我好想講嘅係，其實一路頭先聽咁多 speakers 講嘢，可能到最後你移動到去到火星都好啦，即係未來世界乜嘢都好啦。你可能你試下諗你自己就係嗰個屋企咯，即係所以你個屋企係跟住你周圍去，你去到邊度停低嗰度，咪就係你屋企咯。即係好似好浪漫啦呢個講法，但係可能呢個先係最真去解決你一路揾緊嗰個屋企喺邊度咁樣咯。可能你帶住你嘅嗰個人就係你屋企人一路跟住你。頭先話搬屋要帶啲咩嘛？可能係帶個屋企人咯。係啊，咁呢啲嘢咯。咁而佢跟住你周圍去，當你一停偏咗喺嗰個位，咁嗰個可能就係你屋企。試下喺嗰度再建立一個屬於你嘅屋企咁樣。咁可能容易過去揾咯。係自己建立容易過等天跌落嚟嗰間屋咁樣。好，大家會唔會真係有啲問題想問我哋任何一位嘉賓，或者有嘢想分享對於家呢個概念？我諗住叫佢哋喺我隔離有一個人想問問題喎。冇啊！你哋覺得即係家對你嚟講係點樣？係啦，即係可以 free 去 share 下，一時之間，或者你對搬屋係點樣？即係或者你有冇人係勁搬屋㗎？喺呢度在座。不如用數量啊，搬過幾多次？5次係啊，有冇人搬過5次以上？佢跳起啊咁樣。好幸福喎，佢哋都有，大家數下。OK， 5次，啱啱5次。哦，有冇人係從來冇搬過屋嘅？可以咁又冇，可能大家有應該真係冇。其實都好幸福㗎，冇搬過屋。我覺得冇可能呢件事基本上。因為咧，我自己覺得啦，每一次搬屋咧係要逼你面對你要掉啲乜嘢。係好實際呢樣嘢。跟住你冇搬過屋咧，你就唔需要咁快面對。咁而你要面對嘅有時係可能係10幾年有幾封情信你抌唔抌好嗰啲。即係雖然佢唔好話位，但係你要 clean up 自己嘅思想嘅時候，你就要取捨咁樣。係啊，所以好幸福嘅，唔使搬屋其實。我為大家而家去旅行當搬屋咯，去到密嘅程度係，我去咗另一個城市住喺嗰度就好似搬咗3個禮拜。同埋有陣時你去旅行咧，你最多兩個喼嘅啫，跟住你就發現你嘅生活係可以用呢2個喼去維持，跟住就發現啦，其實你要帶幾多記憶去你最後攬住一齊死咧，永遠都係每一日都會問自己嘅，我就其實件事勁似即係疫情之後咧，即係個個都 sort of staycation 噶嘛。咁你其實嗰件事係類似一個容易版嘅去旅行，你變咗係你就咁拖個喼，或者你就咁個背囊入邊抌晒啲衫入去。但係有啲人係黐線到咧，我見過咧係
就咁一套衫，但我見到有人係直情唔帶衫，直接去買都得嘅咁樣樣。跟住你就發現其實咧勁似，我成日都覺得咧，譬如而家啲細路咧係個個有部電話喺手噶嘛，即係單位數字嘅歲數有個電話喺手啦。我覺得嗰樣嘢好瘋狂，勁似個磁帶一生出嚟已經有電話 attach。但係我唔係想講呢樣，但係我係想講，即係啲人個屋企其實件事勁似呢樣嘢，就係佢拉住嗰啲嘢，就係佢最需要嗰啲物件。即係可能係我需要係一本書嘅，因為我好中意睇書嘅；我需要一部電腦，因為我好鬼中意打機，定係用 3D model 咁樣。即係類似係咁簡單，但係已經證明咗你個性格、你個屋企或者你個屋企嘅形狀根本就係你嗰啲物件塑造出嚟咁樣。同埋啱啱有個位，我覺得都幾有趣，就係頭先幾位講者有講嘅，就係你會聽到我哋當有屋同家呢樣嘢，好似一個對立面噶嘛。但係有一個證明，有一個 physical 嘅嘢喺度嘅時候，即係家啦，sorry 係屋啦。其實嗰樣嘢有時係令到你個人係心安少少嘅。即係當然你聽到好似家先係嗰個態度，但係屋個重要性就係你冇咗屋，好似出面嗰間嗰個人整嗰個摧毀屋咁樣啦。你連個屋都冇咗嘅時候，其實你真係好難去站穩住腳嘅。你真係會覺得係話你乜都冇，你世界末日啦咁樣樣。咁所以呢兩個嘢，我諗都唔係一個對立面，而係一個好曖昧嘅關係。佢可能係屋可以係冇嘅空氣嚟嘅、霧嚟嘅，或者一堆唔知一堆 iPhone 砌出嚟都得嘅咁樣樣。我都有一個 wrap up 嘅 message 想分享俾大家，就係我今朝咧就花啲時間睇翻我哋 Detour 2022年嗰件作品，咁訪問咗20個故事，咁我就睇晒啦咁樣。咁然之後其中一個故事咧，其實係我朋友嘅故事咁樣。咁我睇佢搬咗好多次屋，然之後佢入邊有幾個 bite 咧，我覺得係感人肺腑咁樣。咁佢就入邊講當時佢嘅狀態就係好似成個人着咗火咁樣，咁好唔安定，好混亂。香港亦都俾咗好多壓力佢咁樣，咁佢就諗緊心安嘅地方究竟喺邊呢？咁樣。咁我今朝咧睇到我話，我覺得你好叻啊，我 send 翻俾佢睇咁樣啦。咁佢好冷淡，咁樣佢就淨係話，我覺得好似睇緊別人嘅故事啦咁樣。咁所以，但係我覺得係一種成長咯，就係原來佢自己都搬咗咯，即係無論係佢嘅屋企搬咗，但係其實佢個心都向前走，亦都搬咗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佢已經唔再係咁混沌嘅，佢已經係 moved on 咗同埋搬咗咯。所以我頭先都有諗，就係個答案真係會隨時變，可能出年再問你同一個問題，已經又有另一個答案，因為冇實在太而家又會跟個世界又喐，又個世界又喐緊，你自己又喐緊，大家不斷咁喐，不斷咁碰撞，所以一定會唔同嘅。咁係咯，希望大家都如果都有呢個好大嘅諗呢一個想法嘅時候，可以再諗下自己嗰個心安嘅位喺邊度咯？係喺屋企定係喺屋企以外嘅其他地方咁樣？好，咁今日時間真係差唔多，已經轉咗紅色啦。咁多謝大家嚟聽我哋分享。